咁多人中意用家私嚟間房，究竟有咩好處呢？大家好，我係 Simon， 今日我哋嚟到東涌長東村長輝樓，帶大家睇一套公屋4至5人單位嘅全屋家私案例。Let's go！ 入門位置我哋係設計咗一個 L 型嘅 C 字櫃，白色門板搭配金色鋁框玻璃門，再用燈帶去點綴，顯得十分高級。中間位置我哋係做咗個架生背景牆，旁邊呢度係做咗張五台凳，側面我哋係開咗一個貓窿，方便貓貓出入分兩用。再過嚟啲，我哋呢個位置係擺咗個魚缸，呢個櫃嘅入面係擺晒紅酒同埋一啲紅酒杯，同樣玻璃櫃門都係做咗圓通。對面就係我哋嘅電視櫃啦，電視櫃我哋係做倒影電視櫃，櫃門都係白色，加埋個金色鋁框玻璃門去點綴。中間呢度係做咗背景牆，下邊係櫃桶，上面就係儲物嘅。再過嚟啲嚟到窗邊，我哋係做咗一個卡座，可以睇到出邊嘅海景啦，同埋中間呢度我哋係做咗一個自動升降台，我哋打開嚟睇睇。跟住我哋去主人房睇睇，主人房呢度我哋係用嗰個櫃嚟間房，打開房門入嚟房間，我哋係做咗一張4隻床，加埋床尾儲物櫃同埋一個衣櫃，樓下呢度係可以儲物嘅。床頭我哋係做咗一個床頭衣櫃同埋一個格柵背景牆，床尾我哋嘅吊櫃中間係做咗留空處理，上面就係儲物嘅啦。衣櫃入面都係掛衫，分為上下掛衫區同埋上面嘅儲物區。跟住我哋去兒童房睇睇。你哋係咪冇發現兒童房喺邊？其實兒童房就喺我呢度後邊，有2間，我哋打開門嚟睇睇。入面我哋係用板材嚟間房，咁就唔使嘥錢睇牆。成面牆我哋都係做咗格柵背景牆，同埋格柵暗門牆一體。我哋而家入男仔房睇睇，房間入面我哋係做咗一張上下床，上面設計咗個吊櫃，方便上床儲物。旁邊我哋係做咗個書台同埋衣櫃，再細嘅空間我哋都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去設計多種功能。跟住我哋去女仔房睇下，女仔房入面我哋係做咗一張2尺半嘅床，床嘅側面我哋係做咗一排嘅吊櫃啦。旁邊呢度我哋係做咗一個洗書台，俾佢溫書做功課。跟住我哋去廚房睇睇。廚房門口上面，我哋係做咗一排吊櫃，空間都利用起身。入嚟廚房，我哋係做咗一個 U 型嘅櫥櫃。呢個位置我哋係做咗一個洗衣機位，下面係藏咗一個洗衣機。中間位置係做咗個櫃仔俾佢擺微波爐。上面呢度係做咗一排吊櫃，下面呢度係做咗一組地櫃啦。我哋嘅台面係用醒石台面，堅固耐磨，防滲漏，唔驚夾花。最後我哋去浴室睇睇，浴室我哋係做咗一個 PD 門。入面我哋係做咗一個浴室地櫃加埋鏡櫃。今次好開心可以採訪我哋嘅業主。Hello， 你好啊，請問今次個訂製流程成個體驗落嚟，如果滿分10分嘅話，你可以俾到幾多分呢？ The points of the house rating is 9. 咁最滿意係邊一方面呢？ The project is complete on time. Furniture they install everything is good quality and the number one. 最後一個問題，如果你有親戚朋友想要訂做家私嘅話，會唔會推薦我哋？ Yes, definitely it's good and then cheap than the Hong Kong construction work. The design then you is very good. 好啦，今日就睇到呢度啦。主人房住得十分舒適，兒童房設計得又實用，板材嚟間房又慳錢。如果你屋企都需要全屋家私訂製，PM我幫你免費設計報價啦。我哋係做咗一張5尺嘅